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控糖在線。糖尿病咧係長期嘅病患啦。咁我哋糖尿病患者平時除咗要照顧我哋自己嘅長期病患之外，其實我哋都會好似凡人咁一樣會生病㗎。咁你有冇試過，當你病緊嘅期間咧，好似冇乜食嘢，但係血糖咧又會超標㗎喎？咁點解會咁樣嘅咧？今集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下，當我哋平時病緊嘅時候，無論你係傷風感冒啊，或者腸胃炎，甚至乎係做完手術有補通嘅傷口都好，我哋嘅血糖同埋飲食管理應該要點做咧？今集咧我就會逐一同大家講下啦。咁首先咧，我要同大家講下咧，點解我哋病緊嘅期間咧冇食過啲乜嘢嘢，不過血糖咧都會飆升㗎。咁原因係因為咧，當我哋咧處於生病嘅時候，即係話可能我哋身體有一啲細菌啦，或者係病菌嘅感染啦，又或者係你做完手術之後，又或者係有傷口嘅情況下，咁對我哋身體嚟講咧，其實呢啲咧都係一啲壓力嚟嘅。咁身體要對抗呢啲壓力咧，就需要分泌一啲荷爾蒙出嚟去幫手啦。咁呢啲荷爾蒙咧離唔開都係一啲壓力荷爾蒙啦，譬如皮質醇啊，或者係腎上腺素等等。咁呢啲荷爾蒙出咗嚟咧，就會去我哋個肝嗰度咧釋放啲肝糖出嚟。其實個目的咧就係想俾多啲能量咧，我哋去打呢一場仗。不過當佢釋放咗肝糖出嚟嘅時候，肝糖最終都會分解為葡萄糖啦。而我哋糖尿病嘅病人咧，因為身體唔夠胰島素，又或者我哋嘅胰島素作用唔理想嘅時候，咁呢啲葡萄糖咧就會喺我哋血入邊流嚟，造成血糖上升啦。咁所以你可能會覺得，點解我明明腸胃炎嘔到死㗎啦，都冇食過嘢，點解血糖仲會比平時高咧？原因就係咁解啦。咁你而家知道咗咧，其實當你病緊嘅時候咧，嗰個血糖飆升咧，其實並唔係因為你食嘢入去嘅，而係身體壓力荷爾蒙嘅反應而造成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千祈唔好諗住咧，我冇胃口食嘢喎，所以咧我就唔打針啦，或者唔用糖尿藥，咁係唔得㗎，因為咁樣係會令到你個血糖咧係更加之高嘅。咁仲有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嘅就係，當你病緊嘅時候，如果個血糖咧係更高嘅時候，對你本身嗰個疾病嘅復原咧，嗰個能力咧係相對係會減低嘅。例如係你做完手術之後，其實傷口愈合咧係好重要嘅。咁但係如果因為你個血糖飆升嘅話，就會令到呢個傷口愈合嘅功能咧做得冇咁理想啦。另外，如果你係因為咧腸胃炎而令到你又屙又嘔嘅話咧，咁喺呢個情況，因為你會缺失好多水分啊，就好容易令到身體咧處於一個脫水嘅狀態。咁所以咧，你就更加要將個血糖係保持喺一個正常嘅水平。咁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個血糖控制得比較理想咧，而令到嗰個病可以快啲復原咧？咁其實咧，以下就有啲飲食建議咧，去俾大家㗎。首先咧，你唔好諗住咧，你唔食嘢先，一定要食嘢。咁但係可能你又會話啦，咁其實我唔食都飆升啦，咁我食咗咪會更高咧？咁又未必嘅喎，就係因為正正你冇食嘢咧，其實身體咧放嗰個肝糖咧可能會放得更加多，反而你食翻少少嘢入去，咁咧可能身體嗰個肝糖製造出嚟個反應咧就冇咁大。咁我哋食嘢咧應該要點樣食咧？其實咧就要一定要咧係少食多餐噶啦，即係你要將一個餐咧斬開嚟食。舉個例啦，譬如我自己為例，平時一個正餐咧我係食30克碳水嘅，咁但係因為生病期間咧，其實我就唔會食足30克碳水噶啦。點解？因為頭先講咗啦，其實我唔食咧佢都會高噶嘛。咁所以咧，如果我再按平時咁食翻30克碳水咧，其實就會更加高。咁所以我大概咧可能會進食15至20克。呢一個咧係好視乎咧大家嗰個血糖咧個情況係點。咁所以第一樣嘢你要注意嘅就係喺病緊嘅期間，一定要緊密監測我哋嘅血糖。因為如果你唔監測咧，你係完全唔知道嗰個狀態咧係點樣樣，從而咧就會耽誤咗你本身嗰個疾病嘅病情。咁所以監測血糖咧就好緊要。咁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我可能每隔2-3個鐘咧就會 check 一次。咁如果見到係高嘅咧，咁我咪食少啲咯。咁另外頭先講過啦，我會將個正餐咧減咗做15至20克，但係我未必會係將同一時間食晒15至20克，我會斬開嚟食，
可能我會每5克或者10克食少少，跟住可能隔1個鐘頭再食咁樣，咁你就可以令到個血糖咧就唔會嗰個峰值啊，所謂 peak 位咧就唔會堆埋喺一個時段，咁你就可以斬開佢。而且咧理論上喺嗰段時間咧，本身你個人咧都冇乜胃口嘅，你都基本上都唔會點樣肚餓嘅。咁如果你有肚餓嘅感覺咧，即係可能你已經進入呢一個咧就嚟復原嘅階段啦。咁正常嚟講，你病緊咧，你都唔會點樣肚餓，咁所以你咁樣斬開嚟食咧，其實係有利你嗰個血糖咧係比較平穩一啲，就唔使彈到上好高。而且咧，你喺每1個鐘頭食少少嘅話咧，就可以令到你身體咧唔會咧出咁多肝糖去幫你，因為你 keep 住都有少少入咧，佢就唔會咧分泌咁多肝糖出嚟，令到你個血糖咧造成一個超標或者飆升嘅現象啊。嗱，咁有啲咩好食嘅咧？喺呢段時間，咁其實咧大家都知啦，當你冇胃口嘅時候，好多時咧大家都會想食一啲流質嘢嘅，例如係白粥啊，或者係一啲肉粥啊咁樣啦。咁但係糖尿病嘅朋友咧，其實食粥咧聽到就好恐懼啊，因為覺得個升糖指數咧會比較高。嗱，的而且確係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如果真係要揀食粥嘅話咧，你就一定要揀一啲高纖嘅粥啦，即係要令到嗰個粥咧個纖維量高啲咧，咁就可以阻慢佢嗰個升糖指數啦。咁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啲粥咧係高啲嘅咧？可能你加啲紅糙米或者藜麥落去一齊煲啦，咁就可以令到粥嘅升糖指數咧係低一啲啦。咁又或者咧係可以另外再加啲菜去食啦。咁啊用你嘅方法加一啲纖維落去啲粥嗰度，咁就令到佢個升糖指數冇咁高啦。嗱，不過咧其實喺病緊嘅期間咧，大家千祈唔好忽略一樣嘢咧，就係蛋白質。因為其實蛋白質咧係幫助我哋身體咧去修復嘅，咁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如果你有足夠嘅蛋白質，特別喺呢段時間入邊有多啲嘅蛋白質咧，其實係有助身體復原嗰個功能嘅。特別係有傷口嘅時候，如果嗰個食物咧，即係你進食入去嘅嘢咧，係夠蛋白質嘅話咧，咁佢對於個傷口愈合咧係可以更加快，咁樣可以令到你個病情咧係快啲復原嘅。嗱，咁究竟有啲乜嘢食物咧係富含豐富嘅蛋白質咧？嗱，其實頭先我講過啦，如果大家冇胃口咧，可以飲一啲食一啲流質嘅嘢啦，譬如食粥咁。咁如果食粥咧，你可能要加啲魚落去煲啦，或者加啲肉啦，又或者加隻烚蛋入去一齊食，咁就可以令到個粥咧嘅蛋白質咧提升嘅。咁另外其實咧我都有個好介紹俾大家嘅，咁就係佳善式糖啦。咁佳善式糖咧本身佢有粉裝啦，亦都有水裝，即係即飲裝嘅。咁佳善式糖咧其實本身佢個蛋白質都好豐富，而且咧有齊維生素、礦物質啦，又有膳食纖維啦，同埋咧亦都有碳水，咁啊可以咧令到我哋咧簡單啲，起碼咧唔使起身洗切啊，因為你本身病緊咧，其實個精神狀態都可能唔容許你起身洗切噶嘛，又要去買又要去做，咁所以呢一啲咧就比較方便啲啦。咁如果你要飲粉裝嘅話咧，可能你開5至6殼一杯，咁然後分開唔同嘅時間去飲咗佢，又或者你可以每次飲2殼咁樣去飲。嗱，再唔係咧，仲有個方便就係佳善式糖咧，其實佢都出咗一支水裝嘅。嗱，因為呢個佳善式糖嘅水裝咧，佢本身嘅蛋白質咧係比粉裝高嘅，咁而且佢亦都係低升糖指數啦，有富含纖維，同埋已經咧係有足夠我哋能量嘅碳水化合物。不過咧，佢一支咧有31克碳水嘅，咁所以咧我就唔建議大家一次過去飲一支，一定要咧係每次飲少少。嗱，不過咧呢個咧當我哋病緊嘅期間，就算你食粥，我都唔建議你一次過食咁多噶嘛，你就可以咧開咗一支佳善式糖咧，其實你就飲少少，然後擰翻蓋擺落雪櫃，咁咧可能隔半個鐘再攞出嚟飲少少。如是者咧，每次可能飲1/3支或者1/4支，咁你就可能喺2個鐘頭內咧係飲晒一支，咁你就可以令到個血糖咧唔會一下子咧飆升得咁緊要啦。咁你就可以咧令到佢咧係慢慢平穩咁上。嗱，唔好睇少呢啲營養奶喎。咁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以前咧我姐姐咧曾經試過咧腳入邊咧有一個傷口啫。咁個傷口咧就係突然間咧係嚟得好快咧，凹入去咧好似有晒含膿咁樣樣。咁啊佢都即係搞咗一段時間咧都冇辦法去復原。咁於是咧我就俾一啲嘅營養奶佢，我直頭咧係俾咗呢個佳善式糖。
咁啊呢一支營養奶我就都係吩咐佢啦，一日唔同嘅時間飲咗佢，咁啊最少一日要飲一支。咁咧結果咧佢飲咗之後咧係火速地咧4日度咧就開始見到咧佢係好得好快，突然間係好得好快。因為之前咧搞咗個幾禮拜咧都係完全唔喐嘅，但係飲咗之後咧嗰幾日咧就已經見到佢咧係好得好快。咁相信就係因為喺佢飲食入邊咧添加咗蛋白質啦，另外就係因為呢啲咁嘅營養奶咧，除咗蛋白質之外咧，佢仲有好豐富嘅其他嘅維生素、礦物質，咁所以令到個傷口咧係復原得好快。咁所以呢啲喺當你病緊嘅期間咧，補充蛋白質咧係好緊要嘅，再加埋營養啦嚇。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試一試嘅喎。咁嗱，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喺生病期間有一樣嘢你亦都要補充嘅咧，就係水分。特別係腸胃炎、屙嘔緊嘅朋友，因為咧頭先我都講過，如果你有屙有嘔嘅話咧，你會好容易會令到身體咧處於一個脫水嘅狀態。如果你處於一個脫水嘅狀態咧，其實一型糖尿病嘅朋友咧就會比較容易誘發酮酸中毒啦。另外咧，因為你脫水啊，身體唔夠水分啊，咁就會令到我哋血入邊個濃度咧係更加之糖分嘅濃度係更加之高，咁所以咧對我哋嗰個病情咧都係不利嘅。咁所以咧喺生病期間咧，除咗要補充蛋白質之外咧，水分都係好緊要啊。咁你可以咧少少咁樣飲，就千祈唔好咧一下子飲一大杯水，尤其是係有腸胃炎嘅朋友，因為你一次過飲一大杯水咧，令到我哋個胃咧突然間好多水分喺度嘅話咧，佢會更加刺激佢容易嘔啊，所以你咧可能係每次係飲一啖仔，然後等一陣，可能等15分鐘、20分鐘再飲。如是者咧，全日咧就係用呢一個方法咁樣去補充水分咧，就更加理想啦。嗱，首先大家要明白咧，就係當我哋病緊嘅期間，血糖出現變化咧，其實係一個好正常嘅反應嚟㗎。咁重點咧係你點樣去應變嘅啫。咁頭先講咗啦，緊密監測血糖係一定要做嘅。另外緊密去補充水分咧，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咁另外喺飲食上加蛋白質去幫助你身體快啲修復咧，呢個亦都係一個重點嚟嘅。咁最後咧就係你食嘅時候，將個時間斬開嚟食，就唔好令到個血糖咧同一時間咧去飆升。咁呢個咧，如果你做足呢幾個方法咧，其實都已經可以幫助你咧個病情咧係快啲復原嘅。咁但係有一樣嘢一定要留意嘅就係，無論你病緊嘅期間見到個血糖出現高或者低都好，千祈唔好自己調節嗰個藥物，一定要問翻醫生點樣做，或者你亦都可以試下頭先我講嘅方法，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嗱，今集咧嘅內容咧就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應變一下你平時病緊嘅時候嘅一啲血糖嘅變化，咁啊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拜拜。